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今日嘅主持人 Andy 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天意志頻道。今日咧就帶嚟一個自帶滑雪場嘅樓盤，叫南灣首富呢個地方嘅話咧就位於我哋珠海大道旁嘅。咁咧呢個價格咧就去到25,000蚊左右一個平方嘅。咁之前嘅話咧對面賣緊一個樓價係17,000左右啫。咁相對乎嘅話咧呢個樓盤就價格就偏高啲嘅。咁相對於坦洲嘅話咧，相隔10分鐘嘅車程，咁咧你喺坦洲買2套，呢邊嘅話咧先可以買翻1套咋。咁位於我哋嘅珠海大道嘅話咧，多多少少咧都會帶嚟一啲噪音嘅，同埋咧睇翻我哋呢個園林啦，咁都好霸氣嘅。雖然話睇起身就好靚，但係後期交俾業主用嘅嘢咧就比較少啲咯，我覺得同埋咧，佢嘅健身房就唔係話好大型嗰種咧，細細地嘅。同埋咧，佢嘅恆溫泳池嘅話咧，都係一個細型嘅泳池嚟嘅。但係始終嚟講，都有啲嘢可以用咯，係咁咯。仲有佢嘅交通配套咧，就並唔係好完善嘅。咁好多啲香港朋友啦，想翻去香港嘅情況下，咁咧就冇直通巴可以翻到去嘅，就只能夠咧喺我哋門口坐大巴過去港珠澳大橋。咁咧，如果係話叫車嘅情況下咧，10分鐘咧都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噶啦。咁我哋啱先已經查測過噶啦。咁咧呢度嘅配套就冇乜大型嘅商場嘅。咁去到我哋呢個臨平嘅滑滑雙都咧，係需要5分鐘嘅。咁時長咧並唔係好遠咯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跟住我哋嘅鏡頭嘅話咧，上去用民間望望。係啦，依家我哋係嚟到園林嘅位置啦。呢個園林嘅話咧係個新中式嘅設計。依家我哋已經所做好嘅話咧有7棟嘅住宅，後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疊墅嘅設計啦。咁目前嘅疊墅咧都賣得七七八八噶啦。我哋呢個樓盤嘅話咧係有山有水嘅，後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黑面嘅將軍山，即係平時嘅話咧大家得閒嘅情況下可以去爬下山，我哋有山路可以行噶。咁咧仲有一個我哋嘅水庫啦，臨平水庫。同埋咧，我哋係自帶一個滑雪場啊嘛，6月份嘅話咧就準備可以玩得噶啦。咁好似呢啲咁嘅好玩嘅地方咧，大家中唔中意先？如果係話啲港澳人士過嚟呢邊嘅話咧，都係好快嘅。咁十零分鐘嘅話咧，喺港珠澳大橋落咗嚟就比較快啊嘛。價格咧雖然係貴啲，但係呢個樓盤嘅質地嘅話咧，真係冇得講嘅。入到嚟你睇呢種園林景色嘅話咧，係甚至乎你去到300萬你都買唔到嘅。係啦，我哋已經係嚟到樣板間嘅位置啦。今日帶大家過嚟睇咧，呢個係84方嘅3個房2廳2個洗手間嘅，包埋精裝修。咁咧呢套房嘅話咧，你覺得200萬抵唔抵先？入到嚟之後，我哋咧有個 O 派嘅門嘅，非常之厚實嘅呢個門同埋咧個 yellow 嘅指紋鎖門口嘅話咧，可以做埋一個鞋櫃，倒頂嘅鞋櫃啦。好似我哋左手邊咧就係廚房啦，做一個 L 型設計。84方呢啲咁嘅位嘅話咧，我覺得夠咯。你話咧？咁餐廳嘅位置咧，事實係細咗啲嘅。咁冇話佢細啦。84方做到呢咁嘅款，好似都去到90幾咁嘅樣咯喎。咁呢個陽台咧，佢係做埋一個方窗嘅設計嘅。咁後期嘅話咧，大家都可以學佢咁樣去做就減少啲噪音，同埋平時少翻嚟住嘅情況下，個陽台係細咗少少嘅。入到嚟我哋啲房嘅話咧，望望先佢雖然話係84方喎，但係啲房嘅話咧，我感覺都 OK 喎。因為之前我哋賣翻嗰啲80方左右嘅，最多都係可以做到2房嘅。呢個咧佢就利用個飄窗位嚟做噶啦，做埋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嘅。睇埋我哋嘅洗手間先。洗手間嘅位置就入到嚟呢邊嘅話咧，就比較潔癖啲。但係咧，佢呢度都可以做到個3段式嘅設計，所以入到嚟嘅話咧，個空間感咧就闊啲。呢個位置係全真鬆嘅。好多人都話，哇！坐喺度沖涼都得嘅喎，OK 啊。咁跟住入嚟就睇埋我哋第2間房咯。
第二間房都係啲設計咧係 OK 嘅，呢個設計師啊，你睇佢全部都利用飄窗位嚟做榻榻米做床，所以話呢個空間就出咗嚟。呢個設計師要讚下佢先得。同埋咧，我哋主人房都係一個套房設計啦，84個方喎可以做到3個房2個洗手間。主人房係咪一個套間嘅設計？飄窗台嘅話咧係全贈送嘅，但係呢個房嘅話咧佢就唔做榻榻米啦，因為係俾到足夠嘅空間俾佢去用咯。嗱，好似呢啲咁嘅位置同埋咁嘅裝修，同埋84方200萬你哋接唔接受到先？如果接受到嘅，call我哋有車去香港或者澳門接你哋過嚟睇樓嘅。